一講到粉嶺高爾夫，大家腦海入邊可能即刻會諗到低密度、開揚、安靜，但同時亦會諗到兩個字：好貴。喺香港呢類景觀同生活方式都係少數人先享受到。不過如果唔係喺香港，而係北上大灣區，普通香港家庭有冇機會用一個可負擔嘅價錢擁有高爾夫景觀生活？今日 Derek 嚟到中山長江高爾夫上蓋嘅觀嶺，大精裝嘅1000尺3房，總價先至100萬，聽落係幾吸引。但所謂高爾夫景係咪真係望得到？屋苑質素又如何？ Derek 帶大家實地考察下。首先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觀嶺呢個屋苑咧，佢嘅設計係非常之 modern 嘅，同其他屋苑有好大嘅唔同咯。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公區嘅設計啦，包括我哋牆身嘅設計、顏色嘅選擇、燈光嘅設計，同埋呢擺嘅花都非常之現代啊，有少少日式嘅味道咯。陣間大家去睇示範單位就可以 feel 到啦。咁我哋依家所在嘅咧係24棟嘅19樓，咁佢係2梯4伙嘅設計，有我哋89方、98方、108方同埋120方4個積數啊。總共咧就係26層嘅層高啦。咁我哋先嚟睇下89方呢個單位係一個高樓標準嚟嘅，大家可以入嚟感受下佢嘅高樓質素，品質非常之高。首先係一個防火門啦，非常之厚重，而且咧呢個材質嘅搭配都好靚嘅，木質配呢個鐵係 OK， 仲有密碼鎖都係送俾你嘅。然之後嚟到呢邊，哇！呢啲掣大家可以 feel 到嘛？呢啲品質真係非常之唔錯。OK， 入到嚟咧，呢個係一個細細嘅廚房仔，然之後咧都留翻呢個雙開門冰箱位俾到大家啦，係一個明窗嘅設計。呢啲水喉過嚟都可以感受到佢嘅設計嘅用心。做咗呢種設計好少見，係咪？咁同埋咧呢邊好細心咁做咗啲燈光喺櫥櫃下面啦。咁啲櫥櫃同樣係整好翻俾你。咁呢啲電器嘅選擇咧都係豐台嘅3件套，都非常之高端嘅品牌俾到大家啦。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89方嘅一個廳啦，餐廳一體嘅設計，區間係去到3米嘅。OK， 咁出面嘅露台咧係一個東南向嘅，大家過嚟感受下呢個門嘅設計，非常之厚重，非常之隔音。聽下開門 ，OK， 出面係馬路，關門幾乎聽唔到有噪音。OK， 出嚟睇下我哋呢邊嘅景觀，右手邊感受下呢個山景超正。OK， 嗰邊嘅別墅區咧，一套別墅隨便都係要2000幾萬嘅。咁正對面咧就係我哋海欣新城啦，阿居路花咗20幾年嘅時間去打造嘅一個超級大城。咁紅色嗰邊咧就係淘金街啦，我哋之前都帶大家去睇過影過片啦。啱好我哋屋苑行過去咧都有10零分鐘時間。OK， 嗰條路就到啦。嗰邊好多食肆好多嘢可以食嘅。咁剪頭髮做 SPA 都冇問題啦。咁入嚟咧，我哋睡眠區域帶大家睇下。我本身係3間房嘅，然之後我哋呢個單位咧改成2間房，大家入嚟感受下呢個主人房空間。首先係一個兩面採光啦，採光非常之正，同埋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咧，都係我哋頭先主腦圖望嘅一模一樣嘅。89方可以做到2個衛生間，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係套間設計啦。嚟睇下呢邊細細地都做翻乾濕分離啊！睇下呢個洗手盆幾 Q。咁呢邊咧3間房改2間房，所以話主人房呢個空間非常之大。嗰邊可以整衣櫃啦，呢邊咧仲可以擺翻個梳妝台啦，或者係擺個細細嘅書台喺呢度喺呢度坐住，哇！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哇，超正！我哋睇下另外一間房。咁如果係3間房嘅情況咧，呢邊會開多間門個門喺度噶。OK， 咁2間房嘅話，佢主人房同埋呢間房嘅空間就大好多。OK，
咁呢邊咧雖然話係望住對面嘅樓啦，不過都有採光嘅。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咧，同樣都係望見我哋山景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洗手間位置啦，就係做到乾濕分離啦。OK， 企工位都係好大好寬啦。咁呢邊洗手池數喺出面，呢個設計大家中唔中意咧？咁大家再睇翻呢個，哇，真係好誇張，呢啲細節做得好好啊。OK。總之呢個單位咧89方總價100萬，做到咁靚嘅交樓標準、裝修標準俾到大家啊！望下呢啲瓷磚啊，牆身油得非常之平整，非常之白。OK， 天花都整咗少少，3米嘅層高，空調全部整好晒。OK， 咁依家咧我哋去睇翻個98方嘅大少少嘅。依家咧，我哋上到20樓啦，喺我哋02戶型89方隔離咧，係一個98方嘅3房2衛嘅示範單位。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擺完家私啦，大家可以入嚟感受下佢嘅空間啦，對比下我哋89方。咁98方咧入嚟係有一個入戶花園位嘅，喺呢度係有窗望翻出去，喺度整啲花花草草，非常之唔錯啦。咁嚟到呢邊咧，可以好似我哋發展商咁去做啲櫃喺度。去擺啲鞋啊 ，OK， 咁入嚟咧，成個廳嘅感覺，大家 feel 下。嗱，擺完家私，放完 sofa， 望翻出去，呢個感覺空間都係大嘅，比我哋89方會大少少 ，OK。咁我哋先睇露台啦。哇，呢個露台同我哋89方望翻出去係一樣嘅。不過企喺呢度望翻出去，好似仲靚啲喎，唔會話有遮擋咯，右邊冇牆喺度，呢個景觀非常之靚。樓下呢個路咧係我哋南外環，頭先唔記得同大家介紹呢條南外環咧，由我哋屋苑呢度去翻 Coco City 啊、富逸城啊、東區嗰邊係10分鐘嘅時間咯。咁去翻深圳灣口岸啊，去我哋深圳或者珠海港珠澳大橋口岸咧，都係40至50分鐘嘅車程。同埋我哋屋苑咧係非常貼心咁準備咗呢個業主巴士啦，可以由巴士送我哋去到 Coco City 啊、富逸城啊、萬象匯呢啲大商場。同埋大家想去街市嘅話，都有呢個巴士去送業主去到我哋長安市場啦，去到三溪市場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大家自己揸車過去都係6分鐘嘅車程咯。OK， 咁睇我哋身後咧，呢個餐廳位，哇，整咗呢個吊燈喺度，都好溫馨，4至6人台嘅空間都大啦。咁呢個廚房比我哋89方就大咗好多啊。OK， 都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咁呢邊可以擺2個雪櫃都冇問題。OK， 明窗嘅設計，咁我哋去睡房區域睇下。呢個咧就係3房2衛嘅設計啦。咁呢個3個房間咧會常規啲咯，唔似頭先嗰個將主人房做得咁大。大家睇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呢邊係做到一個麻雀房，哇，都幾有氛圍感嘅。OK， 好高端啊！呢個麻雀房。咁對面咧呢間睡房感受下米2床，三邊落床，你可以整翻米5床啦。嗰邊可以擺衣櫃，呢邊咧仲可以擺張台。望翻出去都係可以望到少少嘅山景嘅。嚟到呢邊主人房咧，入嚟呢邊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呢個洗手間嘅企工位，大家感受下，一個方形嘅設計，非常之大。咁呢邊嘅係一個感受下米5床咯，米5床三邊落床。OK， 呢邊整翻個梳妝台，望翻出去係我哋嘅主露台一樣嘅景觀。呢邊可以整翻啲書架，呢邊有衣櫃。我哋依家咧就去睇翻個108方嘅。呢個108方嘅戶型咧係做到3房2衛雙露台。咁呢邊咧嘅露台係望西北向嘅。依家係晏晝5點幾，大家可以感受到呢個太陽打入呢個客廳嘅感覺啦。咁大家中意日照，中意曬太陽嘅呢個西北向嘅主露台其實都唔錯。OK， 出嚟感受下。
高爾夫球場景觀，哇！呢個太陽好光猛，好正。OK，有朋友咧就中意南向嘅露台，有朋友咧中意西向嘅露台。咁呢邊係西北向咯。咁大家中意嘅南向露台呢邊都有。OK，對比89、98方咧，呢個108方就多咗一個露台。同埋呢個廚房，大家都係感受到佢非常之大啦。呢個露台細細地，不過你話擺個洗衣機完全冇問題啦，喺度弄心都 OK 嘅。空翻出去就係同我哋89方、98方嘅露台望翻出去嘅景觀係一樣嘅，同我哋五桂山山景別墅景啦。嚟到呢邊啊，呢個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大家感受下。啲牆身啊、天花、啲空調都整好埋俾你嘅。OK， 咁嚟到過渡位咧，呢度可以整翻個酒櫃啊，或者係書架喺度。呢邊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啊，呢啲水喉，哇，啲質感呢真係好唔錯。同埋呢啲櫃咧都係歐派嘅，都係好高端嘅品牌，整好俾大家嘅。呢邊係第一間睡房，望翻出去咧係我哋東南向嘅，對面咧就係第二間睡房。呢間睡房咧係有2米幾嘅闊度咯。咁呢邊可以擺個1.2米床，可以喺嗰邊擺住。OK， 呢邊望翻出去係我哋高爾夫球場景觀啦。呢邊可以擺翻啲衣櫃啦。咁如果你係兩公婆住呢間房，可以完全去做個衣帽間冇問題嘅。嚟到呢邊，大家感受下呢個空間，主人房空間係咪超級大啊？嚟到呢邊咧，同樣係望翻我哋高爾夫球場景嘅一個景觀，同樣係西北向嘅一個採光。呢邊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都係有窗嘅。OK。簡單參觀下，我哋重點咧都係睇翻120方嗰個示範單位，最後一個示範單位120方4房2衛雙露台嘅設計啦，總價去到160萬啦。咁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封窗設計，依家喺晏晝5點幾鐘啦，會有西斜嘅情況，呢個朝向係西北向嘅。咁望翻出去咧都係我哋高爾夫球場景觀，完全冇遮擋嘅。OK。咁喺我哋客廳呢個位咧，坐住出嚟望住出面呢個光線，還是幾光猛嘅。咁你唔中意嘅話，都係可以試咁整翻個窗簾啦。其實就好多嘅。OK， 咁呢邊咧係一個270度嘅採光啦，呢邊整翻咗一個鏡櫃喺度，感覺好似360度景觀咁。咁喺我哋呢個位咧，望翻呢個鏡都可以睇到後面嘅五桂山啦。咁室內咧係採用咗好多呢種玻璃嘅設計，啲桌子同埋呢個收納櫃、展示櫃都用咗呢種透明嘅設計，非常之 organic 嘅元素。OK。嚟到呢個係一個大廚房啦，出面都係一個生活露台嚟嘅。咁呢個空間同我哋頭先睇嗰個108方係差唔多嘅。咁望翻出去景觀咧，其實冇頭先嗰個咁靚啦。OK， 嚟到呢邊過渡位咧係4間房。OK， 呢邊同樣做咗一個透明玻璃嘅一個展示櫃啦，喺度擺啲藝術品啊、包包啊、收藏品啊。呢邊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好，呢個位咧就比較特別啦。呢個房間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又有日式嘅風格啦，喺度整翻個鏡喺度，就令到成個空間睇起身仲係可以喺度做 gym 啊、做運動啊、冥想啊，或者睇書都 OK。好。對面咧就係第二間客房啦，感受下呢個空間同埋採光啦。哇，喺度坐住睇下書，窗簾打落嚟就唔會話有西斜嘅情況啦，唔係
有呢個情況，不過都可以接受咯。好，呢個主人房咧係將2間房打通啊，4房變3房。咁就左手邊感受下呢個空間，就可以整翻個主人房自帶嘅一個衣帽間位啦，或者係書房啦。咁呢邊咧，呢個設計真係好似入到酒店咁。呢邊係做咗一個洗手池喺出面啦，喺度化妝啊，啲光線打落嚟，都非常之唔錯。OK， 對面咧係一個企工位啦、坐廁啦，同埋浴缸位。哇！呢個浴缸真係大。然之後咧，佢係採用呢種半透明嘅設計。OK， 所以話出面嘅光線打入嚟咧都非常之靚嘅。哇！所以話係西斜啦，大家睇下呢啲煙然呢啲影子，但係牆身都非常之靚嘅。朝早起身望住咁靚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心情都靚好多啊！咁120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哇，睇下真係好似睇一個藝術展咁啊，非常之靚。呢個發展商非常之有 taste 啦，呢個示範單位整得。咁其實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都係喺我哋交樓標準嘅基礎上咧整翻少少呢啲裝飾品啊，加啲呢啲家私喺度就可以有呢種 feel 出嚟啦。咁總價咧160萬，120方嘅精裝單位，大家感興趣嘅話都 WhatsApp 我攞啲詳細資料睇睇啦。OK， 咁今集嘅 Derry 睇樓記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